共拍拖咧。波波波，我有辦法，你可以同每時文相會喎。呢個世上只有兩種人可以同我爭。你係搭福劇啫，唔係樂師啦哇！點解要我嫁俾個衰人啫？哥哥妹妹共拍拖咧，開心拍拖，雙雙挽手，相墮愛河，最是難忘。願此山歌一唱一和，願你終生都伴我咧。哥哥一生拖住我咧，共你相親一世亦諧和。咁我就過嚟咧。副少爺，副少爺，做咩你俾嚿蕉俾我踩啊？呢啲就係你同我爭女仔嘅報應啦！喂，你救我上嚟，我唔識游水啊！攞你上嚟啊！得，你唱歌仔我聽啦，唱啦！我唔識唱歌仔嘅喎。佢話佢唔識㗎，唔識你就慢慢聽浸瓜啦。等死啊！等啊，唱啊唱啊！河邊有隻羊，羊邊有隻象。牆邊有隻馬騮仔，好似你咁樣啊！都話我似馬騮精啊！夠你都傻嘅，唔係咧，你聽我講啦，喂！唉，對唔住啊，我單車冇掣啊！上嚟唔好玩啊！我啊，邊有人救你啫？哎呀，冇攬住我！等陣啊！死咩啊！阿坑啊！快啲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唔救啊！我，救命啊！嚟，喂，救你都得，你唱首歌俾我哋聽先啦。我唔識唱歌㗎，係唱啊，我唔識唱啊，唔識唱啊，實能浸瓜你都得啦，唔好理佢。我唱啦，最爭了，你咁難聽都有歌啦，我哋走啦。係咪有啲喂？救氣先得啊喂！你兩個都黐線嘅，啲水到你哋膝頭哥咋？我喺度，開定離手，真係中。好啦，開定離手啊！搏咪得咯。你講啊，跟住啊，同我擺晒佢，擺晒呢度，擺晒呢度啊嘛，俾開佢。睇到喺呢度噶啦，白痴都中啦，買晒落呢度，唔好鳩亂啊！開啊！白痴都中啊！咁衰個白痴，真係衰啊佢！老實啦，呢筆數幾時俾翻我？咩話要還嘅咩？有冇搞錯咩啊？話唔還啊？唔空。係。可以對阿坑哥咁無賴，叫阿坑過嚟，知道？阿坑，啊，應該叫大哥。批，閘住！邊個你大哥啊？你遲早都係我大哥啦。嗱，你細妹嫁咗俾我，咁你咪即係我大哥咯。咩話？佢一隻係我細妹嫁俾你，想咗你個心啦！咩話？幾大個鼻哥？嗰千銀唔係錢嚟㗎。你叔，阿坑，頭先嗰1000銀咧，你就當係開門利是。喂，聽日我去到你屋企咧，就通行無阻嚇。2、3、4，又係輸。睇住啊，睇住！仲玩？再玩捉你入豬籠！做咩惡得咁交關啫？係啊，我係惡啊！我中意惡，我係惡就點啊？阿哥啊，做乜抌咗個錢落地啫？你大佬心情唔好啊？點解唔好喎？咁唔好咪唔好咯，有咩點解啫？咁點解啫？你就嚟要嫁人啦！我就嚟要嫁人啦！嫁人使咩心情唔好啫？每次問遲早都要嫁俾我噶啦。嫁俾你咩？唔係你啊，唔知醜。咁係邊個？隔離村我惡霸無神少爺咯。嚇！大哥啊，點解要我嫁
有乜辦法喎？我借嘅錢冇得還啊，唔通嫁我俾佢嫁你啦？每次話唔使驚，我點都唔俾你嫁無常成噶。大哥，大哥，唔使客氣啊！大哥，你做咩無情情苦口苦面咁啊？係咪嫌棄我帶10擔餅帶得唔合時咧？早知係咁，我帶原配絲苗啦。圓你個頭啊！你翻車啊！我好老婆，做咩你咁大脾氣啊？邊個係你好老婆啊？好老婆，搞到同我爭女仔啫嘛？好奇咩？你知唔知呢個世上只有2種人可以同我爭？冇錯啦。邊2種啊？第一未出世啊，第2咧？死晒。我你2種都唔係，就唔該你借名啦。行開。我唔借又點啊？哦。啊？借。好。靚仔，我睇你個心口硬唔硬得嗰幅牆？我睇你個頭硬唔硬得過個盤？每事問，其實你同我咧真係好似金童玉女天生一對咁㗎。冇錯。咁你嫁咗俾我，我會待得你好好嘅。冇錯啦。毛少爺啊，你娶我都得，不過你要應承我3個條件。得，講啦，莫講話3個啦，30個都唔緊要。第一，朝頭早起身咧，你要陪我爬山睇日出。哎呀，唔得，我哋少爺唔爬得山㗎，佢有畏高症啊。唔緊要，我由聽日開始學習。係啦。第二，晏晝嘅時候咧，你要陪我出去捉蝴蝶。哎呀，唔得，我哋少爺一見蝴蝶就發羊吊㗎啦。唔緊要，我可以帶埋啲藥入去。仲有啊，臨瞓嘅時候咧，你要講古仔暗我瞓覺喎。啊，得，呢樣就得啦。點解啊？哎，我哋少爺至叻啊，大話西遊㗎啦。唔好意思問啊，你係咪應承嫁俾我啫？毛少爺啊，其實我瞓覺嘅時候好大鼻鼾聲啊，好似波泡沫咁。唔使驚，我可以揾啲棉花塞住隻耳仔㗎嘛。係。仲有啊，我食飯嘅時候啊，最中意揾啲碗碗碟碟揼人㗎。唔使驚，我可以練童子功。你樣樣都唔驚，而家我驚啊！你驚咩啊？我驚每次問入咗你門之後啊，永遠冇幸福啊！波泡沫，點解要走咁快喎？我哋而家私奔啊！你估遊山玩水咩？快啲啦！好驚啊！唔使驚嘅，有我喺度啊嘛！唔使驚，烏下聲嘅嚇，唔使驚，夾鬼聲嘅，唔使驚嘅，馬騮聲嘅嚇，唔使驚，老虎聲嘅，唔使驚，咩聲啊嚇？磨刀聲。磨刀聲？點解會有磨刀聲嘅？磨你把刀，斬你！係，有嘢睇啊喂！有咩睇啊？喂，嗰邊有燒豬肉睇啊！係咩？哇，咁要睇啊！係啊，咁樣啊，我綁住喺度都有啊！係啊！喂，呢個咪波泡沫㗎嗎？係邊個？喂！哎呀，哎呀！係我，哎呀！但係英雄救老人家，咪住！哇！未得本人同意，任何人都唔可以放開佢。點解啊？因為我係惡霸，惡霸從來做嘢都冇得解嘅。我都唔解得。當然啦，打佢出嚟！你好啊，阿媽，仲放咗我媽喎！你想我放開你阿媽都得，不過你要聽我講2件事先。邊2件啊？第一，以後如果俾我見到你同阿妹士文私奔呢，就打斷你2條聽筆。第二咧？第二呢，就係要後日阿妹士文過門嚟我書。如果我2件都唔應承咧？你媽媽就變成燒豬。婆婆，你又答覆嘅啫，唔係樂師啦哇！今次燒死佢啦！
啦。答應佢啦，答應佢啦！媽，邊個快啲啦！好啦，我應承你哋啊，應承你哋啊，應承啊，應承好啊，應承。傻仔，嗰啲係井水嚟嘅咋。我講喎，使乜悶啫？誒，踢下毽啦！踢你出嚟真係踢。爸媽，嗱，力吹唔到背試問就冇相干嘛。阿媽同力哥都好多女對象話，力胎大個好你就去相胎。啊，你自己去相睇啦。唉，不改啫啦，嗱，力開唔到老婆啊，力阿爸翻嚟胎多啊就激死啦哇！媽，你唔好成日煩住我得唔得啫？乜煩住力啫？誒，波，我有辦法，你可以同每時問相會喎。咩辦法啊？啊，咩辦法？你講咩辦法？你唔好咁大力熬散我啦！呢度就係無少爺嘅後花園啦，即係話每次問響入邊喎。你就入去啦。等我飛身入去先。喂，冇，千祈唔好飛身入去。點解唔好飛身入去啫？飛身入去有咩好啫？飛身入去有咩唔好啫？誒，我唔中意飛身入去啊！我中意飛身入去喎。我咁肥咁重，我飛唔起噶嘛。咁點啫？騎波馬咯。啊嚟啊！做咩你啊？騎波馬咯。踎低咯。係啊。輪到你飛身入去啦！我搭身而落啊！多謝個俾面，飲多杯，各位，我係盡情快樂啊，盡情快樂啊，各位啊！誒，我哋少爺嚟啦！啊，上面啊！少爺，你咁打扮係咩嚟嘅？青蛙王子啊！原來扮田雞係嘛？無啦啦走去扮田雞。咩田雞啊？你未聽過呢個青蛙王子嘅童話故事咩？只要白雪公主錫佢一啖，佢即刻變成一個好英俊嘅王子噶嘛！啊，係啊，錫啦，少爺。原來今晚開化妝舞會，開正我個籠啦！哦，今次啊，隨便。哦，你哋兩個都嚟咗咧，你認得我哋嚇？梗係認得你哋啦。認得我哋啦，咁你係許文強扮嘅，你係丁力扮嘅，啱唔啱？真好記性啊！真係好快速啫嘛。隨便跳舞啦，隨便啦，好。小姐，可以陪我跳隻舞嗎？又肥又矮，成個鹹煎餅咁。小姐，可以同我跳隻舞嗎？又高又瘦，成條油炸鬼咁。小姐，可以同我跳隻舞嗎？好啊！切，千揀萬揀，揀個爛燈盞。你肯上咩陪我跳隻舞嘛？好啊！哦，點解嚟呢度啫？我哋救你啊嘛！嗱，陣間啦，我哋兩個靜靜雞行出後花園，然之後走人，知道未啊？
淨係得你一個人嚟咋？仲有阿坑。你哋兩個論論盡盡咁，我真係驚你自己都走唔甩啊！唔會，繼續跳舞，繼續跳舞。各位，各位靜先，靜啲。請埋，各位靜。我而家呢，同各位宣佈，本世紀人類史一件最偉大嘅事。大事，就係每市民做我嘅合法妻子。有冇人抗議啊？有冇人抗議啊？冇人抗議。我抗議。憑咩理由抗議？因為每事問嫁咗俾你之後咧，等於一朵鮮花插在牛糞場。我認得你啦。指咩？你係。哎呀！真嘅喎，真㗎。梗係真啦，你當假㗎？佢當假喎，假喎，真㗎！插佢骨！少爺點解會係你㗎？我將佢大力啲打！好大力！再買，我係唔信，我再買呢度。我又買晒，好啦，買晒訂你就走啦，開啊！好啦，贏幾多？我再買呢度。買定離手啦，買晒呢度，開啊！買晒佢，開啊！真係。係啊，輸晒啦。好啦，輸俾晒冇交嗌咯。係啊，好辛苦啊，老闆。好辛苦啊！好辛苦啊！冇生生，阿坑，你哋兩個嚟做咩啊？我今日嚟同波波摩攞翻個老婆嘅。冇錯啦，你憑咩嚟攞老婆？憑乜嘢？憑3支鬼槍啦，睇下啦。毛少爺，你到底放人不放人呢？嘿嘿，要是不放人呢，拿了就是枪毙。放人，好似呢次我揾翻個老婆啦啩。收隊。咳，你幾醒目喎？揾個人嚟扮劉局長咁啊，嚇到無少人，即刻放人啊嚇！邊個扮啫？佢真係劉局長嚟㗎。乜你人面咁講先啊？劉局長啊？識佢我唔識佢㗎。唔識佢，佢又會幫手救每事問嘅？係啊。我借佢3000蚊啊，喺賭檔輸晒，而家將每事問咪賣咗俾佢咯。嚇！Beautiful 啊！喂！冇辦法啦，由而家開始咧，你要同劉局長爭老婆㗎啦。你個死人頭！